望翻前就唔好耷低頭，唔好耷低頭。好似間條咁睇下，跟住邊話有啲對鏡對面咁樣嘅方法嘅。第一咧個客動作咧就係車斬我哋，咁佢咧就會咧用隻手咧就帶開我邊嘅，係啦，跟住到佢咧又斬我咯喎。好啦，跟住第二下咧就係一個斬腰嘅動作，咁啊留意翻個距離啦，即係唔好太近，亦都唔好曲晒手咁樣啦，係攞翻個距離，係啦。咁如果佢斬我嘅時候，咁啊我就會咧封翻住佢爭我，即係到我斬佢啦，佢就會封翻我爭啦。好啦，跟住第三下咧，我又係架開嘅，又係攞佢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而家即刻試過做啦。做咧就可以咧做快啲，或者個腳步咧就可以咧調教，咁咧成個訓練咧就會立體好多啦。兩邊都有佢最快嘅方法嚟，同埋呢度係利㗎嘛，如果係嘅話。個刀係咁樣㗎嘛，個刀係插咗去之後，咁樣落去之後，跟住就咁樣咁樣。因為呢個兩邊都用，所以你就咁樣之後就。對。